靚價你哋。今晚付款滿咗8888，再送埋個2388嘅18K 雙向嘅無視牌俾到大家。係人開張單啊！你開張單無論你開幾多錢，一個 account 送一條翡翠嘅路路通嘅手鏈俾你哋，只要你有俾錢。嚟啦，收呢個又係滿8888，一個 account 送一個吓，付款滿咗8888，你就去揾小幫手，知唔知道？嚟咯喎，接下落嚟，好勁，好勁，好勁，將隻眼同我睇過嚟，真係非常勁，哇！佢呢個唔係講笑啊！呢個你出邊一件都難求啊！救命啊，優姐！一件都難求啊！準備3、2，哇！幻彩嘅翡翠無視牌見唔見到 ？OK 唔使喐 ，OK 就咁做自然光，純自然光睇。哇！你見到啲咩啊？幻彩嘅18K 雙嵌嘅翡翠無視牌，帶少少嘅紙底，少少紙啊，唔係非常紙啊，少少紙，少少嘅淡紙。但係正常嚟講，呢啲咁嘅無視牌係咪佢達到咗咁嘅冰感、咁嘅膠感？哪怕佢係羅種唔帶紙，都要去到成5800，甚至更貴嘅價，唔帶紙唔得啊，都要5800、1萬，即係唔好話1萬啦，8000幾你要俾啦，8000幾啦。想唔想要呢份？想唔想要呢件無視牌作為一個生日禮物？子琪開個靚價俾你哋，要嘅。呢啲8000幾啊？要嘅，打1，因為今日生日價，無視牌生日價嘅，我唔想攞俾你哋。正常嚟講，我哋嘅供貨價唔怕話俾你哋知，呢個無視牌我哋嘅供貨價係去到8000蚊，供貨價8000蚊，所以我咪係8000幾蚊咯呢個。嗱，而家此時此刻，喂 Amy 今日原來又係正日生日㗎，原來咁多朋友仔今日正日生日㗎喎。哇！我哋幾有緣分呢？哇 ！Amy 真係好有緣分喎，真係好有緣分。今日要買生日禮物俾自己啦，要買生日禮物俾自己啊！係啊，飲杯，飲杯。咦，我冇晒添啊！我倒咗支礦泉水落去。唔怪之你飲極都有啦，佢倒咗樽水落去。喂，阿小幫手俾樽水。即係呢個禮物，你哋唔中意？唔要啊？唔要啊！拜拜啦！唔該，唔要啊？唔要啊，唔開噶啦，唔要唔開咯喎，要唔要？有冇朋友仔想要先？得4粒嘅啫喎，多粒都冇啊，只有4個噶咋。無視牌，平安無事，平安無事係最緊要噶啦，一生受用，真係噶呢個男女都戴得。呢個無事非常 OK， 平安無事比一切更加之緊要，真係，而且係比你所有嘢都嚟之不易。真係離之不易，平安無事咧就係最好不過。子琪係一個高需求寶寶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溝嚟溝去嗰啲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、5、5啊，唔係㗎都要㗎，因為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嘛。如果真係唔中意咪唔好開。你唔中意我夾硬塞俾你。係啊，我哋唔會夾硬塞嘢俾人。即係我覺得有時啲嘢咧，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咧，同埋交流咧，都係講心。唔好講其他咁多嘢。如果你唔中意我塞俾你，你可能會因為俾面我而去收一件，但係你收翻去你自己都唔中意，你會唔開心。你個 size 幾靚啊？啱啱好，啱啱好啊！真係啱啱好。嚟，我讀一隻 size 啊！我讀一隻俾你睇，係驚價錢貴唔捨得打1嘅，你同我打個520。你係驚價錢貴啊，打520，捨得打1嘅，你同我打520，因為真係驚啊，因為呢家你做翡翠嘅大佬啊，23，34高，23到2.5厚，2.5厚，無視牌唔會太厚㗎，無視牌唔會特別之厚，一般呢個夠厚㗎啦，2左右，但係我哋呢個係2.5加，2.5加，呢個真係靚，呢個年青人戴都好啊。即係後生仔女戴啊，都可以戴，即係後生仔女啊，不分男女老少嘅都 OK 嘅。後生仔女戴呢個都嚟。唔講啦，所有嘅姐姐，準備啦，企住喺你哋連接上，唔係企20啊，有人打啦。企住喺你個關鍵字上面啊，
準備呢個今日開個超級無敵生日價，生日價真係生日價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基本上咧，你買嚟送俾仔女戴都得嘅。呢個我係再減俾佢哋。開埋隻眼。呢個其實係貴嘢嚟㗎，冇8000蚊都出唔到門口啊！批價都8000啊 TK07 TK07 天然緬甸 A 貨翡翠嘅紫翡無事牌淡紫色嘅 TK07。哇！你幾靚？睇價錢，8800，8800係我功課價。